個人嚟到芭提雅少不免都要行下啲商場㗎啦。咁既然行到攰嘅時候，咁不妨咧去啲商場入面做下 SPA 或者按摩。哇！商場嗰啲按摩我見識過啦，學我媽話齋，好似一隻有待宰割嘅豬咁樣，一排一排咁樣瞓喺嗰啲按摩床嗰度。然之後出邊 shopping 嗰啲人咧就會見到你咧咁樣搭住啲嘢啊喺背脊啊成啊咁樣嗰啲咯。真有其事，真係有呢啲嘅。咁但係我胡慧聰介紹得你嚟嘅，梗係唔係咁款嘅啦。起碼都叫有啲質素嘅，睇下門口已經靚過人啦。喂，又真係唔差喎。呢一間 SPA 雖然開喺商場入邊，不過原來療程方面都有唔少嘅選擇。一般做 facial、body treatment、按摩、水療等等，呢一度都可以俾到你唔同嘅享受，夠晒方便啦啩。不過始終都要睇埋啲房得唔得先噃。胡生啊，我話唔係好明啦，點解隔離嗰個浴缸已經放晒泡泡浴，又放晒花瓣咁，但係我哋要走嚟呢一間房度睇呢一個浴缸咧？講解嘛，講咩咧？驚你唔知啊嘛。嗱，其實所謂呢個商場裏面嘅 SPA，雖然地方細細，咁房又唔多，咁但係起碼有2間套房，而套房裏邊咧亦都各自一個大型嘅水力按摩缸。咁呢個水力按摩缸真係大過我哋而家酒店住緊嗰個沖涼缸添。仲有咧？仲有就係話嗱，大家望下裏邊咧有個頭啊，其實咧只要撳下掣咧，1、2、3、4前後左右都有啲水力嘅按摩噴射器啊，噴咗啲水出嚟就令你度做到一個水力按摩啦。係啦，水按摩嘅感覺啦。咁而下邊咧，同埋咧上嚟少少有1、2、3、4，都有4個啦。咁係咩咧？亦都係咧好似噴水池嗰啲咁嘅氣，嗰噴氣嗰啲咁嘅系統咁樣。即係都係一種水力按摩。係啦，瞓咗喺度一撳掣嘅時候咧，咁就哇幾邊咧周遭各方面咧都有水噴出嚟，就做到呢個水力按摩嘅效果啦。我見到好少水力按摩池咧，會係喺呢個池底下邊咧都有呢個按摩頭㗎。咁而家咁樣樣咧，就算你坐喺度咧，即係喺池底嘅腳啊嗰啲地方咧，都一樣可以得到按摩嘅效果。係啊，亦都係話好少可以見到喺商場裏邊嘅 SPA 有啲咁嘅設備咯。用3個鐘嘅時間去做一個 package， 之後就可以舒舒服服咁樣 shopping， 你話值唔值啊？香港咧就分咩 street 咩街啊，但係咧芭提雅又點咧？嗱，芭提雅同曼谷嗰地方都係分叫巷嘅，巷咁英文當然唔係叫巷啦，係叫做所嘅 SOI 所。咁譬如打開張地圖咧，咁咧就會見到係譬如嗰間酒店或者嗰間 SPA 喺所幾咁樣。咁好多時咧就係話唔係話即係一條巷仔裏邊有個阿婆洗碗嗰啲咁。即係香港嗰啲後巷，唔係嗰啲，唔係嗰啲。唔係大街，但係都係一條街嘅。咁泰國人都叫做巷嘅。咁巷口中間或者裏邊都可能有間大酒店都唔出奇。咁而棟喺街裏邊咧，就係呢啲牌啦。呢啲14就係指14巷啦。做完 SPA， 下一節翻嚟再同你品嚐一下最自然嘅味道，再帶你探翻一個知地道嘅按摩。攞到啦！攞到啦，幾大幅？其實咧，除咗咧喺各大鋪頭之外咧，好多酒店裏邊都有，甚至乎咧喺海灘路裏邊咧都有泰國政府旅遊局辦事處嘅呢個 counter 嘅，喺嗰度亦都有呢啲免費地圖攞。咁作為一個遊客嚟到芭提雅，如果想知道啲地方喺邊度打邊度，所幾咁點去咧？咁攞翻份地圖咧，就即係萬無一失啦。咁如果我哋節目裏邊介紹過嘅鋪頭啊或者酒店咧，好多時咧喺地圖裏邊都可以揾到。嚟到芭提雅咧做下 SPA 啦，咁但係一般嘅 SPA 介紹得太多啦。咁今次嚟呢個咧就係除咗 SPA 之外咧，仲有啲好健康嘅嘢可以令你可以享受到嘅。咁奇妙，健康即係人都靚啲㗎喎。係啊。首先介紹便宜嘅食物先。咁嗱呢度咧所食嘅食物咧，全部所謂嘅 raw food，咁就係話全部都係用一啲生果啦，同埋一啲蔬菜去做，就冇肉類嘅。咁兼且咧，全部咧係會高過某個溫度。係啊，咁其實咧 raw food 咧喺外國咧都已經流行咗一段時間嘅啦。咁你見到咧台面上面嘅食物咧，全
全部咧煮食咧都唔高過42度嘅，咁咧據聞咧就可以令到佢嗰個營養咧就唔會流失嘅。同埋我初初以為咧，即係呢啲食物咧全部都係菜啊，或者嗰啲根類植物啊，即係譬如嗰啲蘿蔔啊嗰啲，好似好粗嘢咁樣。但係其實食落口咧唔差喎，講真真係。係㗎，咁同埋成個芭提雅應該話成個泰國就係呢度先有呢種食物食，香港都冇啊呢個。同埋價錢咧一啲都唔貴，全部都係140匹左右嘅，140、150、160咁上下咁樣。咁可以話你嚟芭提雅度假玩之餘咧，都可以過翻一啲好健康嘅一啲生活啦。譬如打下泰拳啊，做下運動啊，然之後清下腸胃啊，即係喺呢個樹蔭之下，微風輕吹，食喺呢個健康菜，我感覺係幾唔錯，好介紹你。食完咁豐富嘅健康餐之後咧，飽暖嘅私藏咗嗰度起，咁於是乎咧可以上嚟呢一層咧，除咗腳底按摩也可，泰式按摩也可，甚至乎浸下水做 SPA 都得嘅。Roger 咧就話懶，其實咧佢食飽就瞓咧都幾懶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即係食完頭先啲咁健康嘅嘢咧，就唔應該即刻瞓嘅，應該喺腳底按摩嘅時候咧，欣賞下呢度周圍嘅環境。你哋睇下係咪覺得咧，除咗有啲泰國嘅味道之外咧，都仲有啲摩洛哥嘅味道咧？你哋望下。喺度除咗食之外，就梗係嘆啦。想嘆得舒服，可以做一個最普通嘅泰式按摩。想最平嘅話，可以揀半個鐘頭嘅頭、背、肩按摩。而呢一度咧，仲有一個紅外線嘅桑拿房，可以焗桑拿添。作為一個旅遊區咧，即係遊客嚟到好方便嘅，即係譬如做 SPA 咧就一定有英文啊咁樣，因為佢哋顧客通常都係遊客嚟㗎嘛。冇錯，咁但係偏偏有間 SPA 同埋 massage 地方，佢顧客對象並非遊客，亦本地人，甚至乎咧曼谷總店咧日日多到不得了，好多本地人去幫襯，就係前面呢間。喂，雖然話就話咧放本地人啫喎，但係你睇下幾失禮喎，成間酒店咁大喎。好靚㗎，咁同埋一樣嘢，呢間massage同埋 SPA 嘅地方咧，一般嚟講咧係唔接受外地傳媒嘅採訪報紙集，連 BB 都全部拒絕晒。咁但係今次好僥倖地咧，俾我翳到翻嚟，可以俾大家參觀下。其實太靚啦嘛，明咧。哇！入到嚟，我更加覺得呢度似酒店啊！全芭提雅之中咧，最豪華嘅按摩地方咧，可以話係呢一度。真係好少一個可以淨係做 local 人生意嘅鋪頭啦，係可以有咁大規模。呢個唔單止鋪頭咁簡單，係一間 opera。嗱，咁啲人客嚟到呢度做按摩，其實咧佢哋除咗揾一般按摩師之餘咧，仲可以揾佢哋嘅喎。咁佢哋咧懂得一啲特別嘅技巧，透過啲按摩而令到你咧即係啲骨痛啊、肌肉痛嘅全部都會慢慢醫好。咁於是乎好多泰國人咧專登嚟咧就揾佢做一啲 medical 嘅一啲按摩啦，咁樣希望佢藥到病除。Roger，我見到嗰度可以磅重啊，不如我幫一幫你。